Hello，大家好，歡迎大家再次翻到嚟我哋嘅頻道啦嚇，我係 Jeffrey。如果你係第一次嚟到我哋頻道嘅話咧，請記得首先撳 like、分享同埋打開你嘅小鈴鐺啦。咁今集咧，我哋又邀請到我哋嘅 partner 阿 May 同埋有我嘅同事程輝咧嚟採訪我哋阿 May 關於一啲買屋嘅成個一個流程嘅。所以今日咧就由我哋嘅同事嚟做我哋嘅呢個分享啦。請大家欣賞我哋嘅影片啦。この番組はご覧のスポンサーの提供でお送りします。Hello， 大家好，歡迎大家再次翻嚟我哋嘅頻道。今日咧，我哋要講嘅話題咧就係外國人喺馬來西亞買產業嘅一啲基本嘅流程。今日我哋都好高興邀請到我哋嘅 partner 咩班嚟分享呢個主題。我哋歡迎咩班 ，Hello，Hi， 大家好 ，Thank you 前輝，好高興今日我哋嚟一齊討論呢個課題啦。我係 May 啊，我係嚟自 PMAX Realty 嘅 agent。我哋而家開始啦。好啊，我哋開始啊。我哋而家嚟開始下，睇下我哋嘅呢個首先需要準備啲乜嘢啊？咁樣咩啊？想問下第一步，外國朋友去做啲咩嘢咧？首先啦，你哋需要買房係咪？你哋就需要搞清楚自己嘅預算啦，然之後安排去睇你可以負擔嘅房產。咁樣外國朋友咧係可能對馬來西亞唔係好熟悉啦，咁樣佢哋係咪需要揾一個好似專業嘅朋友嚟幫手咧？係啦，因為外國人唔係好熟悉呢度，所以你哋可以揾專業嘅 agent， 我尾班嚟帶你哋去睇房啦，提供俾你哋建議去參考。當然啦，睇房係一件好令人興奮嘅環節嚟嘅。咁樣咩就係會盡力為我哋嘅外國朋友揾到佢哋中意嘅房產啦。咁樣如果真係佢哋揾到啦，咁樣係點樣去確定嗰個房產咧？如果你睇中個單位，你就可以落定噶啦。通常係俾1到3%之間嘅定金啦。咁樣同時你都需要去簽一份 option form。你頭先講有去簽嗰個 option form，嗰個 option form 要注意嘅係咩嘢咧？option form 基本上係兩方面都同意嘅價錢作為交易啦。咁樣同時，如果有其他嘅細節或者係條件，可以寫得喺呢個 option form 呢度。當然呢個你全部寫低嘅呢啲條件同埋呢啲細節咧，係雙方面係已經同意咗噶。因為最尾呢個 option form 雙方面都需要簽名嘅。咁樣第一咧，嗰個你講到個價錢咧，咁樣我哋點樣知嗰個產業嘅 market value 係幾多咧？我哋基本上係有提供咁樣嘅服務，就係會幫你哋去 check 嗰個 valuation， 佢嘅 market value 係咩價錢。咁樣係咪一定去揾咩嚟幫手啦？啱啦，我哋有提供咁樣嘅服務。另外咧，頭先你講到嗰啲條件，有咩例子可以講？因為賣嘅係二手單位，咁樣個單位有啲係有裝修啦，或者係嗰啲家私係有冇留低俾呢個新嘅呢個買主啦，所以全部都可以寫低喺呢個 option form 嗰度啦。咁樣係為咗避免咧以後咧有啲嘈交啦、打交咁嘅嘢啦，係咪？啱啦。冇嗰個 argument 啊，全部係寫低嗰個 option form 嗰度，因為雙方面都已經簽名咗。咁樣下一步買主去做啲咩咧？買主俾咗定金，然之後買主就需要去揾銀行啦，去申請貸款啦。唔同嘅銀行佢哋係有唔同嘅貸款配套，咁樣買主佢就需要花時間去思考啦。邊間嘅銀行嘅配套係最適合佢哋嘅？同時係咪買主都需要去揾律師嚟幫佢哋處理買賣嘅成個手術啦？律師嗰度就會準備準備買賣合同啦，仲有貸款嘅合同。咁第一，你頭先有提到嗰個銀行嘅貸款啦，係咪？咁樣外國朋友喺馬來西亞買產業係可以貸款嘅，係咪？係啦。基本上外國人喺本地申請呢個貸款咧，
佢哋嘅可以貸款大概係50%到80%嘅批准啦。咁樣唔錯嘅，至少佢係可以提款嘅，係咪？到馬來西亞都好歡迎外國人嚟呢度買產業嘅。係啦。咁係幾時愛簽嗰個買賣合同同埋嗰個提款合同咧？基本上俾咗定金，簽咗 option form， 大概係1個月嘅時間。買主呢度就需要準備呢個10%嘅首期啦，簽呢個買賣合同啦，仲有就係佢愛確保佢銀行嘅貸款係已經批咗噶，所以1個月嘅時間之內愛準備好呢啲細節啦。係咯，因為唔同嘅銀行提供嘅嗰個配套都係有啲唔同嘅，我哋都簽好嗰個合同嘅嗰啲 detail 要注意下啦。啱啦。OK 咩？咁樣下一步買主去做啲咩冇？買主俾咗10%嘅首期，仲有簽咗嗰個 agreement， 然之後佢就暫時係唔需要做啲咩嘢啦，因為接落嚟嘅工作就有律師嚟協助處理啦，因為成個過程嘅買賣手續係非常多細節嘅，所以呢個係律師嗰度就會幫助處理啦。咁樣外國人響馬來西亞買產業同本地人買產業嘅嗰啲法律嘅嗰啲細節係有咩唔同冇？外國人喺呢度買樓咧，就會多出一個步驟啦，就係律師嗰度會去州政府嗰度申請批准。當然，馬來西亞係政府係非常歡迎外國人嚟呢度買樓嘅。咁樣嘅話，係咪佢嘅時間會長啲咧？會耐啲咧？基本上成個手術嘅時間會比本地人長啲啦，因為嗰度州政府批准係需要時間處理嘅。買賣手術做好之後，銀行嗰度就會出錢俾律師樓啦。咁樣買主呢度咧，佢哋就開始要俾呢個 installment。咁樣銀行嗰度出咗錢，律師呢度嘥咗呢筆錢係咪？律師嗰度就會安排土地局嗰度註冊佢嘅名啦。律師樓收咗呢筆錢之後，律師嗰度就會去土地局嗰度註冊新嘅買主嘅名。咁樣就係完成咗，係咪？係啦。當成個手術完成之後，律師樓就會打電話俾買家通知佢哋嚟攞鎖匙啦。咁樣買主就係合法嘅業主啦，佢就係合法嘅擁有者啦。恭喜晒！係啦，咁樣睇嚟咧，成個過程係唔係好複雜？問題好多地方好多細節嘅嘢咧，都需要專業嘅人士嚟幫手嘅，嚟 follow up 嘅，係咪？咁樣我哋嘅咩班咧，會唔會提供呢啲服務咧？我會提供呢啲專業嘅服務俾大家啦。你哋記得咯，要買產業記得嚟揾我啦。我會follow up 呢啲成個買賣嘅細節啦。律師嗰度一齊跟進啦，一直到買主佢順利攞呢個鎖匙，呢個成個手術係確保係順利進行嘅。呢個係一條龍嘅服務啦，係咪？係啦，係啦，所以你哋買樓記得要揾我尾班啦。係啊，因為如果有啲真係有啲問題嘅係好麻煩嘅啦。今日咧，我哋就講到呢度啦。咁樣我哋下次咧都希望再邀請到我哋嘅咩班嚟為我哋分享其他嘅主題啦。我哋同我哋嘅朋友講拜拜啦，拜拜。拜拜。OK， 好啦。咁今日嘅節目就到呢度啦嚇，再一次嘅多謝我哋嘅同事程輝同埋阿 May 嚟幫我哋做呢一集嘅分享啦嚇。咁同樣的，如果係你有咩問題嘅話咧，都歡迎大家 WhatsApp 我哋嘅服務專線嘅。所以我哋嘅服務專線咧好樂意為大家解答大家嘅問題㗎。咁好啦，我哋下一集節目我哋再見啦，拜拜。